家居照顧長者嘅項目裏面咧，可能照顧者同埋護工咧，少不免都會遇到一啲嘅困難，就係呢個長者可能個體重比較重啦，我哋做一啲嘅體力處理操作嘅時候咧，都可能會令到自己勞損嘅，尤其是腰骨嘅勞損啊、手臂嘅勞損啊，亦都係好常見嘅。我哋點樣可以咧喺照顧老人家嘅同時，又可以保護到自己咧？我哋一啲嘅小工具係方法嚟嘅，其中一個最常見嘅方法咧，就係咧，幫我哋嘅照顧者咧去正確咁樣去戴一個腰封啦。咁一個腰封咧喺我哋嘅腰部嘅加固嘅時候咧，可以令到我哋扶抱更加有力啦，同埋都可以保護到我哋條腰唔受損傷嘅。而家等我哋嚟示範一下點樣去正確戴一個腰封啦。咁首先咧，我哋會將個腰封咧就擺喺個護工嘅腰嘅盆骨上1/3嗰度，我哋覆蓋上1/3。同埋咧下個盆骨下面咧就嗰啲腰封嘅下2/3。咁嗰個腰封咧都有對側翼嘅喎。咁咧我哋亦都可以咧叫個護工咧或者我哋照顧者咧深吸一啖氣，兩邊拉緊，將兩邊嘅側翼咧索緊佢。咁呢個動作咧，除咗人哋幫你之外，其實都可以自己做噶。咁跟住咧，我哋就可以轉一個圈俾大家睇下啦。咁呢個腰封咧就可以緊貼你嘅腰部啦，作為一個嘅外面嘅肌肉嘅支撐啦。咁我哋扶抱一個老人家嘅時候咧，就可以更加慳力啦。老人家嘅健康固然重要，但係咧一個照顧者嘅安全，一個護理工嘅健康亦都好重要嘅。所以識得點樣保護自己咧，亦都係需要去學習嘅地方。如果大家想知道點樣照顧可以令到大家都更加安全嘅話，歡迎繼續關注我哋喎。